冇事。哎，佢仆街跌咗落水喎！哎呀！哎呀，出嚟！哎呀，拎翻上嚟先啦！我仆街跌咗落水喎！你跣咗落水仆街啊！仆街跌咗落水喎！你放心啦，我唔會將你條片擺上網㗎。放心啦，你擺上網啦。我哋雖然今日釣唔到魚，但係我一定係會將條片放上網嘅。呢鋪出人頭地啊！呢鋪呢鋪拋頭露面啊！屌你！今日係星期三，我同小東東又去偷釣啦。今日去一個新位置，睇下有冇魚釣先。師傅今日釣咩魚啊？今日標係烏頭。烏頭可以早唞啦。好，我哋等船到。早晨啊！早晨，周太。好啊。好，我釣啲魚俾周太先。第一條係咩魚仔先？海仔啦，喇花。頂住先啊！咁快上到水面嘅，咁搞笑嘅。唔使留機，唔使留機，唔使留機 ，no，算。黃腳啊！呢條唔會跌落海啦，放心。呢條入閪晒，入撚晒。哇！呢條唔掂當。哇！呢條黃腳又好靚仔，攞去養一流。柯撚，淺燒。係啦，又係咪咪嚟嘅。
係啊，你一定要掉左手邊，跟住拉到嚟呢啲位咧，你呢個位置就係食你嗰個位置。黑沙仔。你老母！釘鳩啊！即刻個唇啊都乸嘅，張撚住，仲落緊啊！得啦，係啦，屌你！做乜？好撚細條，真係好撚細條啊！屌你老味係油鴨嚟嘅！哇，油鴨啊大喎！翻嚟啦！有掙扎嘅。哇！哎呀，點算啊？我等陣先，直扎一下都冇。拋頭露面啊！呢個拋頭露面啊！靚仔，小魚幾條，好多化你啊，搞唔掂。好啦。